大家好，我係阿江啊！我今集咧要拍一樣嘢啊，就係好耐就係由星好耐未出嚟嘅嘉賓嚟啊！呢個就係韓國版嘅 Pokemon 卡，就係超級夢想超級進化 EX 夢想卡，韓國版。係，我就係送俾阿江嘅，阿江，跟住我幫你拍。哦，你自己拆。乜嘢先？哇！又好似有閃，有閃，我送俾佢嘅。好閃啊！好多閃啊！你睇下先啦。快啲睇下。第一張係白卡，第二張係閃卡。白卡聯盟似你喎，哥。白卡聯盟。然後都係閃卡，之後都係閃卡，之後都係閃卡，都係閃卡。哇！好似有張 EX 靚嘢喎。真係有啊！真係有啊！知唔知跳過 EX 啊 ？EX。我直接真係 EX 啊！我有呢張 EX。真係 EX 啊 ！EX 啊！另外後面嗰張咩 EX 嚟啊？呢兩張啊！睇下後面嗰張咩 EX 嚟啊 ！EX 啊！呢個唔使進化，呢個要進化，勁嘢嚟㗎！喂，佢啊！thank you，仲有張閃啊！乾，你拎住呢張先。咩嚟㗎？等下你睇下呢張貴嘢嚟㗎，大家你估下幾錢？大家睇下貴幾錢？我哋大家喺留言嗰度講下啦。嗱，我唔出啊，下一條片就阿江仔咧就會出幾錢㗎啦。大家喺留言下邊嗰度講，睇下討論下，下一條片阿江就會講㗎啦。我都唔知幾多錢啊！你想我點講啊？我會講俾你㗎啦。得啦，大家拜拜。下次咁樣先啦，拜拜。